1.2，你賺少少都好啦。其實牛熊證好賺啲嘅今朝啊，未睇我哋牛熊證今朝牛熊證嘅人咧，就快啲去重溫翻我今朝嘅直播啦，係啦，因為成本差唔多嘅，咁我呢度 set 咗走晒咯，賺少少都係正呢條話，係啦。總之我哋有時啲事係難做就係難做，即係冇得話，喂，我好想賺多啲喎，難清晒倉㗎啦，已經我平晒倉啦，係啦，到佢會自己幫我喺個靚位度走㗎。咁平倉平得靚唔靚啊？你哋話一平晒就係想係嘛？就算佢之後再先至落翻嚟，話落到夾嘚嘚聲，我哋係到時先至再做另一啲更加好嘅成本嘅張數，冇得心急㗎，即係冇得話，喂，我好想賺多啲，賺得咁少啊，都唔得。但係其實因為成個過程咧，好難去做到個靚價，已經係盡量做到個靚嘅成本㗎啦。你哋見到啱唔啱啊？人嘅心路歷程，頭先嗰個位都驚驚地啊嘛。其實老實講，都係自己做翻個分散注意力啊，喺度不斷分析啊，令到自己堅定啲啊，係啊，咁係需要呢啲咁樣嘅嘢。咁成個過程係令到自己會越嚟越有經驗啊嘅，即係日後都係咁樣去做分析啊，累積㗎呢啲嘢，信心又好，經驗又好，盤感都係要累積嘅自己，即係唔會話人哋俾到你嘅呢啲，係嘛？咁而家我冇落單啦，頭先就走晒啦，算係做得最盡嘅最好嘅做法嚟㗎啦，已經手炒嚟講，真心，即係我唔係話自己賺自己啊，本身呢度走得快都可以賺到少少，咁但係你佢又上翻嚟喎，跟住又做咗少少嘅溝淡啦，啱啱？跟住又做下分析啦，大市嘅分析啦，跟住咧再喺呢度最盡嘅盡頭咧，2.18度咧就走晒啲最大嘅單，最好嘅啦，已經係做得好靚啊！